雖然可能有啲畫面咧冇拍俾大家睇。哇！做咩啊？怪獸啊！大家早晨，我係 P。呢刻咧，我係唔可以用語言咧形容到我心情有幾咁激動、幾咁興奮，因為我花咗好多精神、精力、金錢，終於嚟到而家呢笪地方。我喺咧日本飛驒嘅金山町。講起呢個飛驒咧，相信好多人咧都會去呢個嘅高山啊，或者古川啊等等嘅地方。金山町咧，你可能未去過，甚至乎聽都未聽過。不過咧，有件大事咧即將發生，你同埋呢個世界咧，可能好快就會知道金山町喺邊度。喺2025年9月25日，知唔知係咩事？就係呢個Silent Hill F 正式推出嘅日子。冇錯，今次 Silent Hill F 咧第一次咧唔用西方嘅背景，佢係採用日本嘅背景，而參考嘅地方就係我身後呢笪地方，呢度金山町。你而家聽到嘅聲音啊，即係可能蟲聲啊、風聲啊、水聲啊，你喺遊戲入邊都會聽到一樣嘅聲音，非常之仔細。咁 anyway， 點解小弟又會喺呢度呢？因為咧今次咧亦都係非常之榮幸，經過我哋上年嘅 Silent Hill 2重製版合作過之後咧，我哋咧今次再度咧同呢個 Silent Hill 嘅團隊啦一齊攜手打造呢條美好嘅影片。我親自去到金山町，冇話你。我自己都未聽過，一開始我仲諗點樣嚟呢？計劃咗好多日，終於嚟到啦！哇！而家晚上時間其實真係人都唔多個。我咧而家咧係想採用一個咩嘅方式咧？我就好似遊戲嘅主角咁樣，而家周圍都冇人又冇車，我就諗住探索下呢度唔同嘅地方俾大家睇下。因為今次 Silent Hill F 嘅團隊咧就喺度取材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啦。我咧就諗住咧今晚喺度探險，我唔走啦，我淨係 book 埋酒店喺呢度，應該叫民宿，呢度冇酒店，遊走下呢個金山町俾大家睇下。咁到時大家咧就可以欣賞到咧遊戲入邊嘅畫面同埋現實世界嘅畫面，嗰個精緻度到底有幾仔細嘅。咁啊不過我哋出發之前咧，俾埋一邊再講少少嘢先。今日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去呢個筋骨地區，不過咧暫時唔識路，係地圖我都唔係好肯定。不如咁啦，算啦，我哋探險，唔好睇地圖，周圍行。反正金山町其實應該唔係好大，我哋而家出發先。而家晚上時間8點幾，大家睇下呢個位，人車都冇，而前邊呢條街非常之古典、美感同埋恐怖。呢邊似民居，我哋行前睇下。咁一如既往咧，Silent Hill 咧主打呢個恐怖美感、美麗而驚慄嘅感覺，所以金山町咧就非常之符合呢個地方。日本嘅城市，我想講好多社區咧，其實夜晚都好閒，冇咩人，但係呢啲鄉郊地方咧就更加早冇人。而家只不過係8點幾，係咪呢度？呢度係咪筋骨地區？哇！呢個位都幾恐怖，行前少少睇下不如。如果而家跳一隻怪獸出嚟，唔好意思，唔係呢度。話說今次 Silent Hill F 咧有全新嘅怪獸，我咧睇 trailer 嘅時候咧喺屋企，哇！我覺得呢條 trailer 係我睇過真係呢世人最恐怖嘅一條 trailer。誒，就喺呢度啦，呢啲位就係筋骨地區啊，即係喺鋪頭與鋪頭中間嗰啲窄巷。大家聽唔聽到？呢度啲鋪頭咧係好多風鈴，夜晚咧你行下成日叮叮聲，非常之古色古香嘅街道。你睇下呢啲洋服店嘅牌。好，我哋而家落去嗰條好窄嘅街道先。呢條通去邊嘅？呢度係通去人哋民居，但係睇落似荒廢。對面嗰啲屋都有冇人住嘅其實。呢條小河仔有一流啦，大家可以聽清楚嗰啲清澈嘅流水聲音。誒，嗰邊有條路可以上返去喎。大家而家有冇第一身視覺嘅感受？即係好似玩緊 Silent Hill 咁樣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出到嚟我都唔知自己去咗邊，去咗邊度？我哋要行返去邊度？呢間屋應該冇人住。頭先我唔係話咧，我上網睇人哋玩呢個 Silent Hill F 嘅 trailer 咧，係我史上見過最恐怖。因為咧，其中有一幕咧，我真係非常之深刻，就係咧喺一個農田上邊插住咗好多個稻草人，跟住嗰啲稻草人嘅肢體咧係屈曲晒咁樣，好詭異咯。我覺得今次 Silent Hill F 咧，佢哋咧好強調咧近戰時候嘅恐怖感覺啊，想盡量保持近戰時嘅恐怖感啦，同埋呢個肢體嘅改變，所以大家可以好好留意下。我哋行下行下，又揾到另外一條啦。咁啊，但係呢條就唔係好似筋骨地區嘅，不過 anyway 我哋都會行落去睇下。
但係行落之前呢，我哋先講講點解今次係會參考呢個金山町做呢個遊戲背景先。咁最主要就係因為咧編劇龍騎士零七嘅推薦，佢喺好多地方入邊咧揀咗呢個金山町，因為佢覺得咧呢度係極具特色嘅城鎮景觀啊，能夠反映呢個時間嘅流逝，亦都可以呈現建築為適應人們生活方式變遷嘅演變過程。其實我想講咧，日本好多網民咧一開始咧聽到係金山町，佢哋好震驚，因為佢哋話如果係日本取景，點解唔係靜岡？因為 Silent Hill 嗰個意思咧其實就係靜岡，所以一公佈話係參考金山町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嚇一跳。我本身都有提議過可以去靜岡，不過最後我哋都係決定去返呢個金山町。但係而家我嚟到，我又覺得真係冇錯。大家睇下呢度恐怖得嚟，其實都幾靚，都幾有美感，完全可以表達到呢個恐怖美學喺度。真係完全唔識行。喂，呢度咁似我頭先落嚟嗰度嘅，咁我哋行另一邊睇下先。我上網有揾過咧，呢度有冇啲咩靈異嘢啊？但係好似咧就揾唔到嘅。探險咧，暫時我覺得都幾刺激。哇！越嚟越入喎，行到。哇！呢塊咩旗？哇 ！Oh my god！我開始明，就我之前咧上網搜集資料嘅時候咧，有個網民咧話佢嘅婆婆咧就住喺金山町，佢每次翻嚟金山町咧都覺得呢度有啲好詭異嘅氣氛，所以咧佢話歡迎大家嚟金山町行下，即係唔係旅遊都可以嚟感受下。佢非常之開心，Silent Hill F 選擇咗呢度取景，而家又真係幾詭異，即係咁大個社區，明明應該多人住，但好似冇乜人咁樣。3條路去邊度好？前邊唔太似，我哋行呢邊。因為筋骨地區都唔係荒廢地區嘅意思嘛，只不過係人與人之間住嘅中間嗰啲巷仔啊嘛，所以呢邊遲啲。哇！開咗嗰道門，哇！道門都開咗，貨倉嚟。大家有冇感受到日式美感，又帶少少恐怖？因為呢個係 Silent Hill F 嘅核心概念。呢個 Silent Hill 咧，其實咧佢主要咧係圍繞住呢個嘅心理恐怖啊、內心掙扎啦。佢哋覺得咧恐懼咧，其實咧唔係淨係咧單單係外在嘅驚嚇，更可能係潛在記憶入邊難以抹去嘅陰影。呢啲先係真正嘅恐怖。大家認唔認同？我好似成功又行咗去呢個筋骨地區，唔係添呢度，但係後邊似喎。想揾個人問下都唔得，我而家係個主角，我已經冇晒街邊啲人喺度，淨係得翻我啲隊友啊、同學啊，但係同學都唔知去晒邊。呢啲樓梯似喎，但係又唔喺度啊。好啦，我又揾咗陣啦。我頭先經過嗰條樓梯咧，已經其實係今次 Silent Hill F 其中一條樓梯嚟。唔怪之嗰條樓梯特別恐怖。深夜一個人喺呢啲冇人小鎮度探險，真係隨時有啲咩事都冇人知道。而家如果真係有隻怪獸出嚟，拎個錘仔揼佢，揼爆佢個頭，喂，講唔講得？會唔會黃標？我哋輕輕觸碰佢個頭部得唔得咧？好似得唔得啊？暴力都黃標。喂，唔好提呢個字，都唔好提呢個字。OK，繼續揾下先。好啦，搜索咗一陣子咧，我發現咧最後咧原來我先係怪物，因為頭先行過咧，我嚇親佢，佢嚇到係褪後咗。不過我都追佢唔切啦，佢已經離開咗，問唔到路。但係咧應該其實好似喺呢度，我哋落嚟睇下。講真，我係絕對覺得恐怖過靈探。誒，應該真係呢度筋骨地區。點解頭先我行唔到呢度？呢度有個井啊，唔係井啊，儲水嘅地方。我發現呢個地區咧有好多蜘蛛。哎呀，一講完即刻喺我隻腳度。我覺得咧前邊或者側邊呢啲樓梯全部都係。我哋喺度兜下先。咦？哇！我而家 feel 到啦，而家唔使同我解釋啊，我 feel 到啦。日式恐怖，但係有少少美感，我 feel 到啦，我真係 feel 到而家。大家睇下，哇！呢度 ，Oh my god！呢啲係荒廢屋嚟㗎。呢條橋會唔會冧啊？喂！哇！哦，又都未至於叫荒廢嘅，應該都唔係荒廢，佢係俾啲草圍住咗。呢個位係點樣可以行到？前面仲行唔行得啊？其實，哇！呢度冇人行路一定，我已經成身中晒蜘蛛網，由頭到身。哇！個鼻又有好多蟲喺度。呢度
應該有人住喎，我哋唔好過去。哇！落石注意添呢度，呢個畫面其實真係同平時打機嗰啲畫面差唔多，我覺得。好啦，經過一陣子咧，我遇到啦呢度有啲居民啊，咁樣佢又竟然帶我翻嚟呢個位，即係我一開始行嗰個樓梯嗰個位，原來真係喺下邊呢個地區。佢話喺下邊咧，你就見到好多條橋，基本上就係呢個地區。即係我一開始嚟嘅時候係啱，可能太黑啦，我睇唔清楚啲路定唔知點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啱啱咧就問咧，咦？喂，你知唔知 Silent Hill 揀咗呢個地方做一個嘅參考？佢哋話佢哋知道。跟住我問，咁呢度啲人開唔開心？佢話我都覺得佢哋應該開心，但係其實呢度人都唔見多個。佢話7點後會少啲人，但係我下晝已經嚟咗度，下晝都唔係好多人。Anyway，我哋落去探索多次先。哇！我完全唔開燈，其實睇唔到路喎，我想講，即係呢啲梯級係會危險喎，就係主角點樣可以俾怪獸追住嘅時候，仲可以係咁跑？哇！高高低低，凹凹凸凸，邊度咧？即係另外嗰啲樓梯啊嗰啲位置，另一邊唔同，睇下先，呢邊有冇咧？呢邊就唔係啦，頭先我哋行呢邊嘅，唔係喎，頭先我兩邊都行過，好似探險真係興奮，好似冇嚟過。呢邊都有個儲水位，前邊，唔通係前邊？咦，原來我冇嚟過呢邊啊！到啦，真係呢度啊！我要揾嘅筋骨地區就係呢個位，呢條橋嘅底部下邊咧，全部呢啲位咧就係所謂嘅筋骨地區。即係睇下呢度可能人哋屋企啦，跟住有樓梯上去咁樣，跟住前邊就黑蚊蚊，我哋繼續行睇下。大家係咪瞓晒覺啊？一眼燈一粒聲都冇啊！冇理由全部都冇人住啊！哇！呢個真係好有特色。大家如果冇睇《Silent Hill F》嗰啲 trailer 咧，你哋唔明可能。而家呢個位根本上同我睇 trailer 好似係差唔多一樣。我 feel 到我自己好似打緊隻 game 咁樣。係爭在而家冇怪獸喺呢個位啊！我去日本咁多地方，又真係未見過呢種模式嘅建築。呢度就可以出翻去大路。通常啲咁近水嘅地方應該好多青蛙叫聲，但係呢度竟然一下聲都冇。筋骨地區大致上係咁，我哋去下一個地點。呢個真係恐怖美學，日式恐怖加美感。流血咁樣。我哋而家下一站咧係揾一間和果子鋪頭，因為我喺 trailer 咧好似曾經都見過咧有間和果子鋪頭，甚至乎好似係 exactly 嗰間嘅，所以我過去睇下。咁啊喺步行嘅途中我都講講，如果大家咧唔知道今集咧呢個 Silent Hill F 嘅故事咧，我略略都可以講講。雖然我冇玩過，我遲啲有機會玩。以我理解故事咧，好似咧就係有個中學生女仔，有一日咧無端端咧喺呢個小鎮啊，突然間煙霧瀰漫，跟住咧啲人唔見晒，再突然出現好多嘅怪獸，跟住呢個女學生咧就要用盡方法去解破到底發生咩事。係咪呢間呢？聽講好出名，可能係呢間。唔知遊戲入邊會唔會見到呢間呢？好，我哋去多一站呢個學校，因為我喺 trailer 入邊都見到有學校嘅場景。過去睇下同呢個 Silent Hill F 嘅學校到底似唔似樣？真係咁安全，四圍都開晒門，呢度開咗門。原來嚟到呢個位啊！我本身諗住聽日嚟，呢間就係清酒奧菲陀啊。咁啊，中意飲清酒嘅朋友可能都聽過，佢哋嘅酒廠其實就係呢個金山町。與此同時，我揾到條筋骨地區，應該都嚟過晒嘅。我哋應該喺頭先下邊呢個位。係，我認得呢條樓梯，冇上嚟一路先。頭先我經過呢度幾次，話說呢間係咩嚟？呢間係狗屋嚟，係寺廟嚟，成頂花轎咁樣。我記得我頭先有經過呢條路，但係我唔係好肯定有冇入過去，因為上邊呢度就係嗰間學校。咁我哋試下喺度行到過去啦，行唔到啊，我哋可能就要兜翻出大路啦，兜圈兜過去。咁啊，睇下咯，繼續探險我哋已經入無人之境，我頭先一路行，一路唱歌。呢個小鎮已經冇人可以理我，已經冇晒人呢個小鎮。唔怪之啲人話喺呢個筋骨地區會蕩失路啦。呢條路我都行過，我已經認唔到呢啲路啦。呢條路都差唔多樣。哇！要行無敵大斜路，真係可惜。夜晚學校係閂咗門，行唔到近啲睇，遠距離咁睇都幾恐怖。冇人學校係最恐怖。沿路都好多荒廢嘅屋。世界末日嘅時候係咪就係咁樣嘅咧？即係四圍都得翻水聲、蟲聲，一粒人聲都冇。你可以話叫舒服，但係舒服中間帶啲奇怪，奇怪中間帶啲調皮，我都唔識形容而家嘅感覺。有蕩失路添，揾路先。
好啦，兜兜轉轉，我哋又翻嚟呢個位啦。我今日一個人嚟到日本金山町，一個從來未聽過、未嚟過嘅地方。我覺得今日咧已經超越咗我平時嘅極限水平。其實我唔係瞓咗好耐，我瞓咗好短時間。喺咁疲倦嘅情況下，叫唔叫行晒成個金山町？咁當然仲有好大嘅地方，但係哇，我行咗幾個鐘頭。雖然可能有啲畫面咧冇拍俾大家睇。哇！做咩啊？怪獸啊！真係有怪獸啊！Silent Hill 怪獸啊！頭先前面嗰道門係有啲嘢推到成道門出咗去喎，即係道門係喐嘅成道門，但係冇人聲、冇行路聲，嗰度好似唔係門嚟嘅，咩嚟㗎？喂！哇！嗰邊人拎住電筒跑緊過嚟喎，係咪真人版 Silent Hill 要出現啊？唔通佢就係 Silent Hill F 嘅其中一個角色？哇！唔係講笑，我真係要過去睇下先。點解呢？道門到底係咩事？我諗緊我係咪講嘢嘈到人哋，之後人哋發脾氣推門？但老實講，嗱，而家冇人推門啦，同埋嗰度唔係門嚟。跟住我聽唔到人聲，聽唔到行路聲。我而家真係 feel 到我逃走緊，跟住啱啱見到隊友，然後怪獸喺嗰邊衝出嚟。OK，anyway，遊戲入邊嘅場景咧，其實仲有呢個農田啦，同埋呢個嘅神社。咁但係咧，呢度附近嘅神社咧，可能有啲距離啦，再加埋夜晚閂咗門，咁啊去唔到農田咧。我附近都好似見唔到有，所以今日咧就冇農田拍俾大家睇。咁啊，而家應該差不多啦，我應該翻去瞓覺啦。現已夜深10點半啦，睇下都係冇人嘅。得翻頭先嘅哥哥，咁啊，anyway，小弟再次喺度感謝呢個嘅 Konami 同埋呢個嘅 Silent Hill F，謝謝佢哋對小弟嘅信任。咁希望今日可以呈現到 Silent Hill F 嘅感覺俾大家，因為我係特登嚟到實景去拍。大家記住，2025年9月25號。不過咧，其實咧 Silent Hill F 咧已經喺各大平台咧預訂緊㗎啦，所以大家快啲去預訂。好，大家中意條片記得要 like share 啦，如果發現小雲 Facebook 加埋 Patreon，再問你會員想買精美產品就 Max 度，想睇新聞嘅頻道就 AV736KV Channel，想打非常之好嘅驚慄遊戲 Silent Hill F。Silent Hill F 個 F 到底係咩意思？大家快啲留言你嘅解讀。拜拜。裏切り者